出现入市信号，应该买边只优质股？富昌证券升级股评人，日日醒你揀股贴士，仲会教你食顺大浪，助你自取美股。即刻下载富昌股亨通手机 app， 开户立本话咁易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每日股评。咁啊，见到咧啊，大市方面啊，港股而家跌紧266点嘅，报26412点。咁咧就啊，变咗系一个嘅阴烛嘅状况出嚟啦。如果睇个恒指嘅话，咁咧啊，不过咧，虽然今日有啲阴烛，咁我觉得大家都唔需要话，因为咧都。在我在不同的一些的、節目啦，或者是譬如 Facebook、很多地方都有講、其實呢，如果你說港股現在的情況呢，只是在這個26000點，那有一些很多人士啦、就會去、想、是不是12月有 會有跌呢？那其實就有跌，其實都真會跌，是真的完全不是出奇，一些都不需要意外的事。那、升完跌回其實都是一些很正常，不需要太過著緊一些短期的波幅咁樣啦。如果你話緊即係港股嘅，咁啊恆指你起碼26000其實穿呢個位置先至叫做係一個嘅出現一個嘅啊跌穿位嘅調整，大少少嘅調整出嚟。如果咧連26000都未穿咧，其實就即係一個正常嘅波動。咁好多時有波動亦都係好正常啦。咁唔需要。對於一些波動太過緊張的，更加都不需要在未發生之前就去驚定了先。同埋尤其是雖然市就跌緊200多點，因為我的股其實全部都升，所以就不是太過感受到個市是跌緊啦。咁咧現在即使就不是淨係話我的股，你看翻個成交額榜上面，其實咧升的咧，即升跌各一半啦。咁變咗就好多時就唔好睇住個指數，咁啊睇住一些嘅。究竟升的股份多定是跌的股份多呢？咁啊，而家咧成交額榜上面升得比較多嘅，有信義光能升7%啦，步履協鑫升7%啦，仲有咧就係只吉利都係長氣升7%，咁啊吉利就升少咗好多啦，咁啊得翻0.6% 嘅升幅嘅啫。咁所以就唔好話太過去睇住個指數嚟去交易啦。咁特別真係睇翻你揀嘅係邊一啲。股份啦，咁啊可以講下咧，講下啲有異動嘅股份啦，咁啊例如就講下長氣啦，不如咁啊見到又繼續係跑完咗車股，咁咧就記得係叫大家買嘅時候就真係開始話買咧，咁應該係13.5嘅，咁當時咧就應該係由比亞迪啦就轉去吉利啦，因為唔係比亞迪轉去長氣，咁咧因為長氣咧無論係你喺電動車嗰個方面咧，佢個轉型係真係做得非常之好。如果同埋因為比亞迪咧喺200蚊嗰啲位就真係好大嘅沽壓，咁因為之前都已經食咗個最大個浪啦，咁啊如果係一個短線即係長線睇好比亞迪啦，如果咧一啲短線資金就可以係轉過嚟呢一個嘅長氣咁樣啦，咁啊到而家應該就升咗三成咁樣咁上下啦。咁其實今日咧亦都再破頂嘅，咁啊之前呢個16.5咧就係升穿咗啦，咁啊都可以更新一下一啲嘅相關嘅消息嘅。咁啊其實咧整體車股咧都係做好嘅，咁當然我會覺得呢個係即係。最佳之選啦，咁如果係汽車生產商嚟講，現時嚟講，唔係現價買，咁因為其實咧，如果你話緊最後一次，我覺得係可以，就唔係話啊，我哋13.5買，你而家18就冇買，唔係咁樣樣嘅，係最後一次可以買同加貨機會咧，咁我覺得係企穩咗15.5之後。咁啊，即係最後呢兩日，咁其實都仲係可以買嘅時候。咁啊，越升越多咧，咁就要小心咧，即係短線超買咧，係會有一個嘅回調嘅風險喺度嘅。而呢一個回調咧，如果有貨朋友亦都即係特別低位有貨啦，咁唔需要特別擔心，因為有回咧可以係一個預期之內，亦都係好正常嘅事嚟嘅。咁但係就收，即係買就唔好喺呢啲位買啦。咁但係咁咧消息方面咧就係有尋日啦、市後啦，商務部就有一啲嘅數據嘅，頭11個月咧累計新能源汽車新車銷量按年增加3.9%，咁啊都係一個嘅穩定嘅增長咁樣樣啦。而至於咧長氣自己咧，其實就喺最近啦，即係唔同嘅技術發布啊，其實佢喺12月16號就咧發布咗一個嘅。
檸檬運動 DHT 技術，而咧喺尋日夜晚咧就發咗一個嘅WEY 坦克300就正式上市嘅。咁啊，據講咧呢個坦克300咧係 WEY 旗下嘅第一個咧就首款緊湊型非承載式 SUV。 咁啊，呢一個車咧唔夠一個月嗰個訂單啦。其實因為佢一個月前就開始接受預售嘅，唔夠一個月咧個訂單已經係萬幾部噶啦。咁啊，呢個數字就超過咗牧馬人今年全年嘅銷量。咁啊，即係嗰個即係銷售，因為過往咧長期嗰啲汽車銷售都好好嘅。咁啊，一路都有講過咧，其實就喺嗰個十月電動車嗰個銷售咧，佢係嗰個奇蹟。按款計嘅，咁佢嗰款嘅奧拉哈貓就係第三位啦。咁全國銷售，咁啊銷售好好咧，同埋佢嗰個轉型係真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最新咧有一個就係、是高一個嘅管理層嗰邊啦，咁啊接受咗訪問嘅。咁你會見到其實佢哋嘅口吻咧，因為長期都係開始係做緊一啲嘅高端智能電動車噶啦。咁見到佢哋係好。去因為都係啦，其實你睇傳統車企咧，咁好重要係睇佢，因為而家咧內地有幾間，你而家喺美國上市咧，未來你想小鵬好多呢啲初創嘅車企噶啦。咁佢講到咧，呢位管理層係李鵬，咁佢講到話啊，要去繼續成功咧，就係將之前嘅成功放低啊，面對未來啊。咁其實佢喺傳統車企裏邊咧，呢間公司嘅轉型咧係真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呢個所以繼續都會係睇好啦。咁暫時我諗睇20啦。而家咧今日大陽燭咧都唔會放住噶啦。你話之後會唔會排除會有小回咧？咁我覺得都真係唔出奇嘅。咁都唔需要太過驚訝啦。如果回嘅時候，但係會係可以揸住嘅。咁呢個就都係唔需要放住啦。咁如果咧就仲有一啲嘅上咗榜嘅，就有隻吉利，吉利就升 0.4% 報22.95嘅。咁啊，不如咧就睇下呢個吉利方面咧，其實都有少少相關嘅消息嘅。咁就之前咧就傳緊咧，百度啊就會係進軍電動車市場啦，就講緊咧百度會唔會同吉利聯手嘅。咁但係而家咧消息就話咧，百度就會同威馬聯手，咁啊會喺呢個合作模式方面就傾緊嘅。咁就咦，似乎會即係會唔會係可能冇吉利粉咧？咁今日都衝一衝每一回，又唔算太過受壓嘅。但係呢啲消息對佢，咁我覺得如果吉利嘅話，你22.65企穩嘅咧，都可以去繼續揸住佢先啦。如果係咁嘅話，即係如果你係有貨嘅話，咁冇貨暫時呢兩隻，即係無論係吉利定長氣啦，暫時都未係好。建議買住嘅啦，咁就反而咧可以睇下只沉寂得耐嘅，今日中午都有睇睇啦，咁啊只比亚迪啦，咁啊睇個位就係183.1啦，其實而家就突破咗嘅，咁所以如果你係呢個 hold 住想入嘅咧，係可以考慮啦，咁啊即係啲部署上嗰啲止蝕位咧都係好清楚啦，咁啊大約喺172.7左右啦。咁呢個位置就睇住個止蝕位嘅，企穩183.1就係一個正式嘅突破，咁啊可以考慮買入啦。如果你係想去入嘅話，咁啊不過就之前都係啦。咁啊近期其實就長氣係跑贏緊比亞迪嘅。咁咧跟住可以睇下其他嘅一啲消息啦。咁咧中芯咧又嚟料啦，嗰啲嘅制裁。咁啊雖然大家應該就係、是。冇貨嘅，咁咧睇下嗰個中心咧又變翻穿翻20，咁啊而家跌4.6% 到19.98嘅，咁啊而家咧就係、是、呢、這個嘅又有消息啊，即係又係啲制裁方面嗰啲嘢啊，咁咧阿華府咧就喺呢個嘅當地時間星期五啦，就會增加80間企業入呢個美國商務部嘅實體清單，咁包括咗中芯嘅，咁啊所有列入嘅企業都係一個嘅中國企業啦，咁啊相信咧就話啦，相信同中國軍方有關啊，咁被列入嘅清單嗰個企業咧，有啲係例如係華為咧，咁就會被限制接觸美國嘅技術，咁幾間啦，有中興啦，咁啊海康威視啦等等嘅，咁睇睇中興有冇啲咩特別大反應啦，咁啊中興咧應該係慣咗。慣了這些消息，沒有說很大反應。中芯呢其實就一路都已經有這個陰霾了，沒有算因為這個而去
超級大反應，咁啊反而咧都繼續咧係咧就前幾日啦，就梁萬松話要 CEO 梁萬松啦，話要辭職嘅時候，咁啊當時咧其實嗰幾日咧就喺20蚊，咁啊都揾到一個支持嘅。如果係咁咧，我覺得如果你真係仲有貨咧，咁你都係睇住個20蚊，睇下今日收市會唔會收到20蚊以上先。而家喺呢啲邊緣位咧都可以睇到佢一日嘅，咁你止蝕位就睇住呢一個位置啦。咁同埋咧，今日咧就頭先我見到咧啲光伏股都開始起動翻啦。咁其實968信義光能咧，咁中午嘅時候都話啦，中午嗰個時候終於突破到15.7啦，咁啊突破到咧，其實就可以買入嘅。咁其實而家見到收市都係正式突破啦，咁所以就都係一樣啦。咁啊，如果係想買嘅，咁啊可以買啦。咁啊，止蝕位可以擺12.44，我會俾翻可以遠少少佢嘅。咁呢只個止蝕位係光伏，因為我相信都會是一個大趨勢嚟，其實就因為咧有時都會大家見到啲煤炭股起動啊，咁樣樣諗下好唔好買咧。咁但係如果你講緊一個嘅增長潛力嘅，都會係睇翻環保主題、新能源嗰邊啦。其實好多而家咧真係呢一啲嘅 ESG 概念嘅啦，好多都即係譬如一啲嘅人造肉啊、新能源汽車啊呢啲嘅新能源嘅發電嘅方式，咁變咗會係一個未來啲嘅重點啦，其實會係咁啊，投資上會揀翻啲係未來增長嘅會比較好啲啦。咁而家咧就競價時段啦，恆指報26,415，跌262嘅。咁啊，去一去廣告啦，轉頭就翻嚟睇大家嘅留言啦。好，翻嚟節目時間啦，咁咧就話燒尾五咧就話咧呢個嘅101，咁信達生物啦，而家就其實冇喐嘅，跌0.9%，報67.8啦。咁佢就上上落落，係咪唔使擔心咧？坐定定等上高位咧？其實你見到呢個咧低位有承接咧，就係一個好好嘅現象啦，即係試一試探底咁樣樣嘅。咁咧之前咧就應該喺68.5咧，其實係佢嗰個阻力位置。咁而家其實未上到去嘅。但是就暫時未上到啦，叫做即係阻力位嘛，咁都有啲阻力嘅，因為有啲蟹貨啦，嗰度都會咁嘅話咧，我諗你最短線啦，就嘅話可以睇住尋日開市位66.25，咁啊如果咧即係之後咧持續啦66.25收市都企得穩嘅話咧，咁就揸住佢先啦。如果真係要短線啲驚佢回翻落去嘅話，因為如果你話真係比較重要支持位咧，咁要係50蚊先至係嘅，即係變咗你到時都遠噶啦。咁如果即係到時先走就賺變蝕咁樣樣啦。咁所以最短線就睇住尋日開市位66.25啦。跟住咧，咁阿森就話啦，咁睇好車股嘅話咧。車設備股3669得唔得咧？咩位先可以再入？咁啊，其實就呢個3669咧，其實佢就係做一啲嘅經銷同埋售後嘅。咁我覺得反而會係同881啦呢啲科叫做 4S 嘅比較似少少。如果你話以現水平嚟講咧，881就比較靚仔啲啦。咁如果你呢個嘅永達汽車咧，其實佢都開始有啲跌穩嘅跡象嘅，咁喺12.7啦。你可以睇 hold 住佢都得嘅，咁12.7呢度咧，其實橫行做緊底，企穩咗。我見佢啦，呢啲位雖然冇跌穿，但係咧就經常都即係出現陰燭，有啲沽壓。我諗咧，你可以等佢，你等佢企翻穩13蚊以上，有一日收到13蚊以上先至再買啦。咁就開始有少少起動翻嘅跡象嘅，咁呢個可以等一等先啦。咁至於另一隻咧，881嘅話咧，中升啦。Hado 就不知道有沒有貨啦，那這個其實有貨可以揸住的。如果你說相對剛才那隻3669和881來講，那我現價啦，我會選881啦，你可以用這個51.65這裡啦來做一個止蝕位，咁跟住呢就可以睇返破頂㗎啦。咁呢度嘅嗰個嘅前頂呢，咁就可以好快會去挑戰啦。
就是61.9，咁就先係咁樣部署先，咁啊有貨可以揸住。如果你話想買咧，咁都可以買嘅。咁如果你話到一個嘅汽車設備股咧，其實仲有一隻嘅，咁啊503啦，305先啦，305就係50汽車。咁其實就你見到咧，佢個市值都係比較細，呢個係一個要小心的因素嚟嘅，咁啊市值細啦，成交都細，咁啊1.8億成交，咁啊算大噶啦，得43億市值嘅啫。咁咧不過咧，佢你即係之前有提到啦，一啲嘅汽車銷售咧，其實而家咧就賣得最好嗰架電動車咧，就係50宏光 mini， 咁啊超級平啦，咁係大約接近30,000人民幣一部嘅啫。咁咧所以佢個銷量就好好，因為佢係即係叫做用價錢去取勝啦，即係以量抵價啦，因為嗰個即係賣得非常之平，咁所以變咗就走一個低端市場嘅路線。咁即係相信佢就雖然 Tesla Model 3第二位啦賣得，咁但係真係唔同一個市場啦。其實呢樣嘢就咁咧，你可以睇住呢一度咧，其實佢前頂就係過四啦，而家正係過四嘅，咁而家就應該收市啦，咁你都未必買得切啦，同埋就我諗你要突破到過四先至可以買，這個咧都係要呢、這個我覺得比較短炒啲，因為佢都波動大，呢期都炒得好犀利嘅。如果佢星期一翻到嚟之後可以企得穩過四以上咧，都係再上嘅機會就好大啦。咁你可以用1.27，因為呢度做咗一個平台嘅，咁所以我覺得係可以睺一個機會買入嘅1.27嚟做止蝕位咧，咁其實就有機會可以再上啦。咁如果你話星期一開喺過四以上，再衝上去過五嗰啲嘅，咁其實就可以出手啦。咁啊，就先上望咗，其實可以上望咗過六先啦。最近一個齊頭位就係、是，咁呢個都係可以值得睺嘅。頭先話啦，50宏光 mini 就係最賣得嗰架電動車，但係咧，即係其實佢嘅銷量仲勁過勁過 Tesla Model 3，勁過比亞迪，勁過長氣，勁過而家中概嗰啲未來理想小鵬嘅。咁但係咧，呢、這個咧305就唔係生產50宏光 mini 嗰間公司嚟嘅，生產50宏光 mini 間公司咧就叫做上汽通用50。咁啊，呢個3050汽車咧，其實就係嗰個嘅上汽通用50嘅零件供應商嚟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話講到係設備股啊、零件供應商嗰啲咧，咁啊可以睇睇呢只，但係真係比較市值細嘅類型嚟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話即係嗰個真係嗰個中長線前景咧，我覺得呢間公司相對就比較規模細少少。但係如果你講短炒部署咧，其實頭先就係做咗個平台位，咁係可以繼續去炒上嘅一個部署啦。咁所以星期一可以跟進啦，這個可以考慮。跟住咧就係2013係咪要走咁啊？阿 AA 就話其實2013都好多人問2013啊，其實就呢、這個2013唔太大問題嘅，我會覺得，只不過咧有啲會問今日好唔好有貨入貨嘅時候咧，咁就通常如果見到，其實就即係你話薄啲都可以，但我覺得喂橫掂都出陰足啦，啊會唔會？即係再跌多少少咁樣咧，咁因為咧，我哋之前睇嘅嗰個破位咧，就喺11.56啦。咁呢度其實維持呢個突破嘅，同埋如果你話好短線先會啦，咁但係你見到之前都出過陰足，咁所以今日呢個出個小陰足咧，又唔使話即刻就要去走住嘅。咁我覺得有貨可以繼續揸住嘅，咁繼續都係上去睇。睇14啦，即係睇破頂嗰度啦。咁咧，如果你話只不過係喂橫掂都未買嘅，咁不妨就等下等佢，因為今日始終開始有少少嘅沽壓，因為我諗都會有人食下糊啦，咁短線嗰啲，咁呢個都係唔出奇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可以等一等先至再上車，但係有貨可以揸住嘅。咁跟住，250啦，250係咪可以等45？梗係啦，呢個我哋話睇嗰個挑戰歷史高位啊嘛，45.5。咁咧，比亞迪係兩間公司咧，係我喺港股裏邊嚟講咧，都比較係覺得幾值得睇好嘅公司嚟嘅。咁同埋就如果你計一個嘅技術位破位，就係突破40啦。咁所以咧，無論喺你去呢個，你可以睇翻佢嗰份業績，其實佢業績增長都係好好啦。咁所以無論喺好多各方面咧，都係可以值得繼續持有嘅一間公司啦。等45.5啦，最即係而家先睇第一陣目標就45.5，其實就挑戰歷史高位，再破頂上埋去咧，都
都唔出奇嘅，都係時間嘅問題啦。咁啊，我覺得起碼而家即使你等唔切嗰啲人，你而家連一個小回都冇，咁啊更加係值得去繼續等啦。咦，咁啊 ，Fion 都有呢只啦，比亚迪电子42.6有嘅，咁 OK 啦，即系都系我哋嗰日就喺呢个 channel 度讲啦，就突破40，即系嗰日苹果加大产能嗰日啊嘛，咁啊嗰个时候买，咁就啱啦。即系如果短线系有动力，就系嗰个时候啦。咁跟住就系9633。9633啊，有貨點睇？而家就我哋係等上。其實咧，阿 Fion 呢兩隻，比亞迪電子同埋農夫山泉咧，呢兩隻我都睇好啦。農夫山泉睇短線啦，都睇好。咁咧就所以咧，你見到而家咁樣爆上嚟嘅咧，其實可以繼續揸住啦。因為呢個係45.6啦，係佢尋日突破咗，咁所以頭先就應該係有搭過嘅呢隻。頭先就係45.6，應該係有突破咁啊。總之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就尋日突破，今日再繼續上，咁今日都仲可以啦。如果呢即係你再飆咧，就唔好高追住啦。咁呢個都係我嘅習慣啦。即係你破位剛剛破嘅時候先好買，咁你再爆上去咧，其實開始就快會超買噶啦。因為 RSI 而家就去到72嘅，咁如果星期一真係再爆上嘅，咁就要小心。你話星期日如果回咧，都唔需要就睇佢企穩45.6，咁都可以繼續揸住嘅，因為即係有少少波動就都唔出奇啊。咁啊，跟住咧就2333啊，呢個都係一樣啦。咁阿森就話啦，哇，16.5叫買咧，一起動就到咗步啦，係咪應該第一站係睇18係咪啊？嗰時齊頭，其實會睇20嘅，因為20係五年嘅高位嚟嘅。因為而家咧，你見到月線圖五年高位，咁就係2015年嘅高位就係20左右啦。咁12就係一個大位，其實之前就係話呢度咧就好明顯企穩咗呢個12蚊嘅大位，咁所以就係開始即係13.幾嘅時候已經部署緊啦。咁而家即係短線嚟講之後都仲會有其他機會嘅，但係就唔好今日升到爆嘅時候去追貨啦。咁但係有貨就唔使即刻食住嘅，咁都係揸住佢先。咁今日呢個就應該唔建議買或者唔建議買嘅，咁啊今日就長期就都係揸住佢先啦，咁有貨。跟住呢個6060咧，咁其實呢只咧，如果由呢、這個業務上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幾有亮點嘅，因為佢做線上保險啊。咁其實你見到而家咧特別 Bitcoin 先到爆啦，咁好多都開始虛擬銀行亦都開始廣泛啦，嗰個嘅使用咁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呢個咧係會有個亮點，同埋咧，如果你留意近期嘅一個叫做女股神，就係 Catherine Wood 嘅方舟基金咧，咁佢都有，即係當然佢有持有眾安，咁但係嗰個份額唔算話好多嘅。咁咧，但係咧眾安咧，其實有一個問題就係咧，又俾軟銀減持嘅，咁經常都俾。所以咧呢、這個都係一個嘅股價其中一個令到佢長期弱勢嘅原因啦。咁啊 ，Lulu 咧就35.4有貨，而家38.15。咁因為你個位咧，你就係撈佢個底啊嘛，個位相對都買得好嘅。我諗咧，你37.9以上呢度咧，企穩呢個位咧，其實就 keep 住佢先。如果你話真係咧，大家譬如依家先買咁點樣樣咧，其實34.35啦，呢度咧我嚟做一個止蝕位嘅。而家咧其實頭先呢個37.9咧係第一道阻力啦。咁如果星期一持續企穩呢個37.9，再突破埋50天線咧，我覺得如果係想買可以買。因為50天線都係佢嘅阻力位啊，喺個呢度啦，9月開始咧，咁次次都係即係彈兩彈就跌翻落嚟嘅，咁呢個所以佢係一個比較長期積弱嘅股份，咁變咗會有些少保留啊喺呢個嘅走勢上嘅話，咁咧跟住咧就時間都到，不過咧最後就不如睇埋呢一個啦，6865啦，福萊特啦，阿 Lulu 就阿 Cindy 就話好唔好入嘅。咁而家咧，佢之前嗰個24.5咧，其實就係前日開市位，咁其實先至啱到咗啫。即係如果以一個現價買入位嚟講咧，咁我唔會喺呢個位買啦。咁你要等星期一
企穩埋24.5先至出手啦。咁啊，反正而家亦都係收一市啦。咁所以你話如果今日嚟講光伏玻璃股，咁啊信義光能啦 ，U 埋上16.2添，因為追貨追得好強勁。咁你見到即係佢經歷咗流入地獄，又折返人間啦，又盈起，跟住又配股跌咗落嚟，但係嗰日已經係個反應好好噶啦。咁你見到資金追貨嘅情況好樂觀啦，同埋就配股唔係一個洪水猛獸啦，因為好多時配股係配俾一啲大型嘅基金嘅，咁唔係嗰啲人就唔係傻嘅，即係你咁大粒貨揾到人接咧，其實係唔差嘅呢件事真係咁同埋就好睇之後個反應，個反應就係配完股之後仲係咁追貨上去嘅，咁呢個就真係好明顯係強嘅表現啦。咁所以你話968信義光能今日都可以買嘅。另一隻呢隻我都喜歡的，咁啊信義光能旗下的信義能源啦，咁佢就做太陽能發電場嗰邊嘅業務嘅。呢、這個咧就點解你話啊呢個揀，但係福萊特玻璃唔揀咧？咁除咗因為我比較喜歡信義系之外咧，咁就係4.6呢度咧，其實係佢個第一道阻力，咁個阻力位遠而支持位近咧，咁呢個時機上就會係好啲啦。咁你覺得福萊特其實都好強勢，我覺得都係可以買嘅。呢度咧。所以就頭先嗰只福萊特，你就要等佢真係破到上去先至買。而家呢個咧，因為近支持位啊，即係兩種做法，一係就近支持位剛起動先至買，一係咧就破埋頂咁先至買啦。咁所以呢個都係可以嘅。咁但係你話而家依家最強就梗係只968啦。咁大家如果有睇啊嘛，可能都買咗啦已經。咁咧，我哋嘅節目時間睇睇啫，就差唔多啦。恆指 U 完之後咧。就係、是、收報26,498，跌179嘅。今日只京東健康唔錯啊，升6% 啦。斯摩爾都升4%。咁啊，斯摩爾同埋農夫山泉兩隻都係啲北水外股啦。咁大家都係一個短炒啦，破頂就可以留意啦。咁呢個頭先都有講只農夫山泉啦。咁應該就咁，我哋嘅節目時間就到呢度啦。咁下個禮拜一再見，拜拜。